大家好，今次咧就同大家分享下我哋搭漢莎航空。咁我哋咧就由雅典啦，經過法蘭克福，然後再去到香港啊。咁今次個行程咧，我哋去嘅時候咧就搭瑞士航空嘅，咁回程咧就係搭漢莎航空。因為兩間公司咧係同一個集團啊，咁所以其實一個 booking 就搞掂㗎啦。同埋因為咁嘅情況咧，好自然我就會將兩間公司好直接咁樣比較啦。咁先講下雅典機場啦，其實雅典機場咧就唔算大嘅，漢莎航空咧有自己嘅候機室。咁不過入到去咧，我哋發現其實好細啦，而且食物咧選擇都係唔多嘅，仲要竟然咧連自己嘅洗手間都冇啊，要出翻出面公眾洗手間嗰度去廁所啊，我都真係唔知俾咩反應啊！Lufthansa 嗰個 business line 唔係路啊，細到不得了，連廁所都冇啊！咁不過咧，雅典咧其實係愛琴海航空啊嘅大本營，而愛琴海航空咧亦都係 Star Alliance 嘅其中一個會員啦。咁所以我哋喺呢度咧可以用佢哋個候機室嘅。咁始終呢度都係愛琴海航空嘅大本營啦。咁所以咧呢度個候機室咧佢哋係會大啲啦，同埋食物嘅選擇咧都多啲嘅。咁所以大家如果第陣時有機會去呢個機場咧，就唔使諗啊，直接咧去愛琴海航空嘅候機室就會好啲。咁到咗 Frankfurt 之後咧，我哋直接咧就去漢莎個候機室啦。咁呢度咧地方真係好大啊，環境好舒服啊，完全唔逼啊，可以慢慢坐。咁雖然係地方好大，但係食物咧就奇怪地咁少啊。主要咧就係鋪翻一啲 finger food 啊，同埋啲糖果咁樣咧。感覺上咧就好似有啲唔係好對稱咁樣啦。咁至於機艙，漢莎航空嘅商務艙咧係用222咁嘅設計嘅，咁即係一排咧就有6個座位啦。咁都想像到嗰種慳皮㗎啦。咁我哋咧揀咗最前排 3A 同 3C 呢個座位。本身諗住咧咁樣私隱度大啲啊，同埋前面有多啲空間啦。點知咧個空姐原來係會利用我哋前面嗰個空間咧去擺佢啲嘢食啊、飲品咁樣嘅，搞到我哋個座位咧變咗佢個工作台咁樣。咁至於啲 amenities 啦，佢用一個好簡單嘅袋去包住咧，就冇好豪華嘅設計嘅。咁入邊基本嘅嘢都有，例如 cream 啊、眼罩啊、耳塞啊、襪啊呢啲等等啦都有嘅。咁佢比瑞士航空多咗咧，就係多咗對拖鞋啦。咁同埋咧，佢多咗個床墊啊，可以鋪喺上面瞓覺。咁感覺上咧就乾淨啲啊。同埋有一個我覺得好 surprise 嘅，就係佢有睡衣提供啊。咁係幾舒服嘅，不過唔知點解我件好潮啊。咁機上嘅餐飲咧，主要係提供2餐啦。起飛後1個鐘咧就會有晚餐啦。咁而臨去到香港之前咧，就會派埋個早餐。咁我覺得食物咧就一般般啦，又唔係可以講話難食，但係就冇乜驚喜咁樣啦。咁只可以話係普通一餐飯咁樣啦。咁就未去到好似其他公司咧，有陣時你會有種 fine dining 嘅感覺咁樣啦。咁不過呢度有個貼心位咧，去讚下嘅，因為呢班機咧去香港啦，咁佢有提供白飯喎。咁作為返香港之前好耐冇食過飯嘅旅客咧，整碗白飯真係唔錯。座位設施嚟講咧，老實講啊，真係幾殘舊啊！見到個 mon 咧同埋個 panel 咧，好明顯用咗好耐啊。咁娛樂嗰個掣咧，仲用緊類似 mouse 咁樣移動咧，都見到幾 old school 啊！用咗一陣咧，我都放棄啦。加埋入邊嗰啲節目咧，其實都應該係歐洲人都啱睇啲。咁我索性唔睇，直接瞓覺啊！同埋呢架機話自己有 WiFi 咧，但我連咗好多次都連唔到。如果有網絡中毒嘅朋友咧，呢度真係要留意下。咁座位舒適度啦，咁222呢一個設計咧，其實就一定係有取捨噶啦。咁坐喺入邊嘅乘客咧，一定係會騷擾到坐喺出面嗰個乘客先出到去，例如去廁所啊咁之類啦。咁而且咧個位咧亦都係會窄啲啦。咁當然呢張凳可以變躺平啦，而且瞓覺嘅時候咧都絕對唔會頂腳噶，所以瞓落咧都係舒服嘅，叫做合格冇投訴咁樣啦。整體嚟講咧，既然漢莎航空同瑞士航空係同一個集團咧，少不免咧我會攞去直接比較嘅。座位啊、食物啊、候機室咧，我都會覺得瑞士航空係好啲嘅。因為其實買飛嘅時候咧，個價錢其實差唔多嘅啫。
咁如果有得揀呢，我會揀翻瑞士航空咯。咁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啦。希望呢啲資訊咧可以幫到大家將來揀呢啲航班嘅時候有啲參考作用啦。多謝收睇，我哋下次再見，拜拜。